得唔得走啦？好啦，你咪最近都有觀眾問我星際廣場單嘢究竟點拆呢？如果嗰個人兇神惡煞走埋嚟，我咪乜都唔做要俾佢打呢？咁法律層面嘅嘢呢，咁我哋之後再揾翻律師再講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唔講法律層面嘅嘢，咁我哋就講下究竟有啲乜嘢行動我哋可以做去保護自己嘅。第一件事，首先就要將嗰啲弱小要保護嘅人呢行埋一邊先，就唔好攬住，因為冇可能單手對住個敵人㗎，葉問都唔得啊！咁第二個重點咧就係要保持個距離先啦。咁睇翻段片，佢哋兩個咧就企到撳埋喺度鬧喎，係啦，佢個撳埋咧其實係好危險啊！對方突然間打我嘅，我係完全唔夠時間㗎。第三個重點咧就係要舉高隻手，唔好垂低隻手。咁就算啦，我保持咗距離，我垂低隻手啦，咁佢打我嘅時候，其實咧都係唔夠時間㗎。所以保持距離之餘咧，隻手都要舉高。咁佢打埋嚟嘅時候啦，我都可以擋啊嘛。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